今個週末帶你逃離繁忙嘅城市去 City Walk， 由清代古城漫步到河畔公園，再去農莊食即叫即烤嘅竹筒飯，夜晚去夜市食4蚊一隻生蠔，仲有好多野味嘅串燒。入住有小白宮之稱嘅5星級酒店，全日連埋酒店人均使費200幾，唔使300蚊咋。片尾仲有一鍵複製行程，直接抄功課，唔使自己逐個喺地圖揾。留言300 send 俾你。喺香港西九龍高鐵站坐1個鐘頭就嚟到惠陽站，再打車大約6分鐘就嚟到竹雅農莊，即整即烤嘅竹筒飯。除咗打卡靚之外，啲米飯仲有竹香，煙煙韌韌得嚟又好味。土雞同排骨啲肉都特別嫩滑多汁。今餐嘅 MVP 就係佢哋自家製嘅釀豆腐，新鮮滾熱辣啲豆腐仲好滑。呢個5人餐人均40蚊，食到捅住個肚皮走。我哋好多時形容啲舊嘢都話，嘿，咸豐年前咁耐啦。呢一個古城牆真係清代咸豐年間起嘅，再配搭埋周邊客家嘅排屋，一啲文青咖啡店，新舊融合嘅設計，非常之適合去 City Walk。沿住城牆河畔行，仲可以去到對面嘅濱水公園。夜晚記得要去埋虹橋夜市。冇諗到呢度4蚊嘅生蠔 CP 值竟然比6蚊嘅生蠔更高。我個人就比較喜歡重慶嘅燒烤，外層焦香得嚟保留到肉汁。夜晚入住有小白宮之稱5星級嘅酒店，無論係日頭定係夜晚打卡都非常之靚。今日喺惠州淡水1日遊，食好住好，人均都係200幾，唔使300蚊咋。想了解更多關於今集嘅詳細介紹，同埋想要一鍵複製行程的話，留言300 send 俾你。